Hello，大家好，咁我叫安怡啦，亦都係澳門嘅化妝造型師。咁今日啦係想同大家分享下啦，究竟我哋返工應該要點樣着？咁喺以前啦，我係做一個大企業嘅公司啦，每日有公司嘅固定嘅制服。咁直至啦，我係轉咗行業之後啦，可以着自己衫。本應該好開心嘅，但係我好苦惱，因為我唔知我應該要買啲咩衫，着啲咩衫，點樣配搭先至為之係我嘅職業套裝。咁我哋而家咧就係一個比較正式嘅西裝嘅套裝啦。咁我哋其實啦係可以選擇我哋嘅領啦，去到一個合適嘅寬度。咁然而咧，我哋嘅恤衫啦，我哋會去揀啦一啲嘅 V 字領，咁可以啦見到我嘅側邊嘅輪廓嘅線條啦，咁樣會顯得我哋嘅頭上面咧就會比較精神同埋有氣息噶啦。咁我哋嘅褲啦都係會比較偏向於一個長褲作為一個正裝，咁佢嘅長度咧係應該係要合適嚟嘅高度。咁喺一啲嘅正式嘅西裝啦，我自己都會比較偏向啦選擇一個白色嘅內搭，同埋咧會係一啲嘅 V 領啦，或者係有呢啲少少嘅設計感嘅。因為咧我自己會覺得啦，我哋都係年輕人啦，我哋唔需要着一個真係傳統嘅白恤衫扣褸，咁俾人哋感覺咧就會係一個好嚴肅同埋好古板嘅一個衣着。喺一啲嘅非正式場合嘅時候啦，或者係一啲 office 通勤啦，咁我哋咧其實係可以配搭一啲休閒啲嘅服飾。咁例如啦，我自己都會比較中意去配搭一啲嘅馬甲啦，或者係一啲嘅7分嘅長褲。咁樣咧就會顯得我哋咧去出勤啊，或者去工作嘅時候咧就會有更加嘅精神同埋活力。咁我自己咧就會比較中意啦去着一個嘅馬甲，因為咧我自己嘅身形啦都係略肥啦，咁我哋可以着一啲嘅馬甲去修飾腰部嘅線條啦，同埋 hip 位大嘅朋友仔咧都可以去做一個過度嘅銜接。咁呢一樣嘢咧都係一個好好嘅形象。喺馬甲嘅時候咧，亦都係方便我哋去替換同埋去轉一啲嘅正式場合。譬如我而家外勤，我可以着馬甲，咁但係當返到公司要開一個正式嘅會議嘅時候咧，我就即刻可以換返一件西裝外套啦。咁記得啦，我哋嘅裙啦，千祈唔可以去太短或者係太暴露。咁所以咧，我哋亦都可以去自由替換同色系嘅裙。咁我哋喺質地上面嘅選擇啦，都可以咧同翻本身呢個馬甲嘅質地咧近似啦。咁你整體嘅造型啦都會非常之好睇啦。我哋一定要去分清楚我哋服裝嘅質地啦。咁例如家居休閒服啦，同我哋嘅上班服裝咧，都一定要有少少嘅分別。咁就係例如啦，我哋喺家居着嘅棉質啦，或者係太過軟身嘅質地咧，我哋都唔建議喺職場上面着。咁又例如啦，好似我哋運動嘅速乾衣服啦，佢個質地咧都會比較透薄㗎。咁其實呢一樣嘅套裝咧，都唔適宜喺返工場合着。咁其實咧喺大家嘅消費方面啦，大家都覺得我要每一日返工襯唔同嘅配搭，都需要花費好大量嘅金錢，或者買好多嘅衫啦。其實係唔需要㗎。正如我哋頭先去介紹嘅，我哋着一套正式嘅西裝啦，咁佢就只不過係換咗一件嘅外套。咁喺內搭入邊咧，我哋都依然係用頭先嘅白色恤衫。咁喺馬甲啦，我哋都係一件就可以去配搭我哋嘅褲啦，或者係裙。咁所以啦，其實喺我哋選擇嘅時候啦，最緊要係買一啲啱自己 size 嘅，例如唔可以偏大啦，唔可以偏細。然而呢種質地咧係自己着得舒服、自信，咁樣咧就可以令到你哋喺職場上面如魚得水啦。